哋睇套話咧係雲高的海嘅小單位，呢層單位嘅話係46個方嘅。點解咁話咧？呢個單位話而家總價198000就可以攞翻落嚟啦。同埋我哋睇翻我哋嘅海景，鏡頭可以睇下，哇！198000可以睇翻海景，同埋話咧係連住我哋嘅沙灘同埋商業係非常之方便㗎。呢度嗰間小徑灣係非常之近㗎，樓下位仲有籃球場啦，中意打籃球嘅朋友嘅話咧，樓下就非常方便㗎啦。咁而家我哋睇到話，我哋喺露台嘅呢個位喺一個弧形嘅露台啦呢度。咁我哋屋苑裏邊話咧，其實我空間都係非常之大㗎。雖然呢隻咧係唔大呢個單間，但係嚟講嘅話咧，弧形係非常之方正嘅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呢層單位係用電㗎開放式嘅呢個廚房。如果中意小單位嘅，同埋可以睇翻佢嘅性價比又高嘅朋友就可以留意呢層單位啦。呢度入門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乾濕分離呢個區域啦。